小姐，我依家想同你做個訪問啊。好啊，有啲咩可以幫到你啊？想問你咧，平時會去開屈臣氏多定係萬寧多啊？我會去萬寧多啲咯。點解嘅？因為咧萬寧咧就近我屋企咯，即係方便自己咯。我想問下咧，你平時會去屈臣氏多定去萬寧多嘅？係萬寧嘅，點解嘅？因為萬寧有好多印花草啦，咁我阿媽又可以換多啲煲煲餐餐咁樣。咁你平時係中意去屈臣氏定萬寧？去屈臣氏多，點解你會選擇去屈臣氏？因為通常都係陪屋企人去買嘢，咁屋企人覺得屈臣氏啲嘢會好似多啲折扣，咁所以會揀屈臣氏多過去萬寧。係啊，我想問你平時會去開屈臣氏定係去萬寧嘅？屈臣氏多啲，多好多。係點解嘅？因為順路方便啲。咁我想問你平時去開屈臣氏定係萬寧嘅？最多係萬寧，點解嘅？有時有折啦。咁你通常去屈臣氏買啲咩咧？日用品啦，護膚品咯，咁係。點解要去屈臣氏買唔去萬寧嘅？因為佢哋做嘢效率快，效率大。係。咁你平時即係通常去買啲咩嘅？買沐浴啦，同埋洗頭水啦，咁點解去萬寧買唔去屈臣氏買？因為近我屋企咯。咁我想問你，你覺得屈臣氏同萬寧邊間嘅價錢合理啲啊？佢哋啲產品？我自己就覺得，因為我好少留意價錢，咁我就覺得其實兩個啲價錢相差得唔係好大，咁但係因為屈臣氏佢會做 discount 嘅機會多啲，同埋佢會可以用到同百佳一樣嗰個意想前積分，咁我所以會多啲去屈臣氏咯。咁你覺得邊間價錢合理啲咧？我自己覺得萬寧合理啲咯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咧就係會員嚟嘅，咁有個折扣咧會抵啲咯，覺得。咁如果同一件貨品，你覺得屈臣氏定萬寧會平啲咧？如果有折扣嚟講嘅話，當然係萬寧抵啲啦。咁喺員工方面，你覺得邊間啲員工可以幫到你啊？屈臣氏，呢個係肯定。點解？因為次次都係，即係如果你要拖俾攞啲乜嘢俾你，或者你想揾啲乜嘢，佢哋會好快幫到你。係呢個係最緊要。屈臣氏消費嘅時候，你覺得邊間嘅環境會舒服啲？我自己就覺得去屈臣氏就好似好啲咁咯，因為嗰個佢啲燈光啊嗰啲好似冇咁太過殘眼咁樣，因為萬寧佢用嗰啲燈光太過強，咁我會覺得入到去好唔舒服，我唔會好唔多願意喺度繼續留低選擇咯。咁喺屈臣氏有陣時可能揀完自己本身心目中需要買嘅嘢，我會可能行多陣睇下有冇啲咩有特價咁樣，咁會好啲咯，個感覺上。好啦，唔該你。